成日都有人問我咧，Louis 到底你識唔識起屋㗎？答案係咧唔識嘅。咁但係我反而想問你一個問題咧，如果做一個 property developer，要自己先識起屋咧，先可以叫成功咧？咁點解我哋仲要有所謂嘅 builder 啊、architect 啊、structural engineer 同 building control 咧？咁我覺得香港人咧對英國做物業開發最大嘅誤解咧，以為自己咩都要識晒。但真正成功嘅開發商咧，管理嘅其實唔係磚頭，而係一班比自己更專業嘅人。以前咧，我都成日以為做開發商一定要樣樣都識，但係做得越耐咧，我先發覺咧完全相反嘅。真正重要嘅唔係你識起屋，而係你識唔識問問題。咁我都唔係 roofer， 我點樣知道佢做得好唔好咧？如果你叫我起個屋頂咧，我咁一定唔識噶啦。咁但係問題係，我投資大拿10幾萬落去，如果我都唔識嘅話，咁點知道個 builder 做得好定係做緊垃圾？我做緊最緊張工程嘅一部分就係個屋頂啦。但係咧，今集咧我唔係教大家起屋頂，我係想分享每次去工地咧，到底係睇乜、問乜，點樣咧判斷一個 roofer 係專業定係吹水。其實咧，施工前咧，我已經係做緊啲功課噶啦。譬如咧，我會睇 building control 嘅 drawings 啦，structural engineer 嘅 drawings 啦，睇個 specification 啦，或者問個 architect，要知道今日要做啲咩。第二樣咧，亦都係最關鍵嘅嘢咧，就係咧，我即場咧就問個 builder 嘅，唔係扮專家，因為我真係唔係起個 roof 噶嘛。咁我會問佢咧，點解今次咧你用呢個方法？如果另外一個方法又做唔做到咧？最重要嗰樣嘢咧就係咧，我會問佢 building control 咧會睇邊度？咁通常咧真係對呢方面嘅高手咧，佢就會答得出個原因。如果佢又答我平時都係咁做開㗎啦，咁呢個時候咧就係響起一個好大嘅警號，佢其實係根本就唔識扮吹水嘅。因為咧大家要知道咧，做 roof 咧係我哋最難去睇到佢做得好定唔好嘅。因為有啲 project 咧係冇 scaffold 咧，我就唔可以就咁爬上嚟睇下。喂，譬如呢啲咁樣嘅尺寸啊，嗰個固定嘅位置啊，準唔準確？咁所以咧，有啲時候咧，做 roofer 真係好多會跣你或者陰你嘅，尤其是知道你係外行人，甚至乎唔係本地嘅人咧，佢做完，反正佢又走咗唔見咗。咁所以咧，呢個係一個好令人哋擔驚受怕嘅一個工種嚟嘅，要揀人哋換晒成個 roof。第三啦，就係不停影相，不停拍片。點解要咁做咧？因為咧好多時咧，好多位做完咧就會封死噶啦。咁將來咧你漏水咧就睇唔翻噶咯喎。咁所以咧每拍一個相，每拍一段片咧，咁我都係記錄低當其時個狀況係點嘅。咁譬如，因為首先就係要俾 building control 做個證據啦，二來就係話，如果佢做啲工作，突然之間我翻去睇到啲相啊片啊有咩問題，咁我事後可以揾佢追究啊嘛，佢就唔會話封咗個咯喎，你有咩證據啊？因為好多時咧，我發覺好多嘅本地工人啦，有啲真係幾無賴下嘅。咁你要知道對付啲無賴，你一定要有根有據。咁你有晒證據嘅話，如果你個 contract 啊各樣嘢寫得好清楚嘅，咁起碼我哋可以有翻啲追究嘅渠道咯。咁第四樣嘢啦，都係最重要嘅一樣嘢，我覺得作為喺英國投資，亦都我覺得係最緊要嘅嘢，就係要揾第二個人睇啦。呢度咧好多香港人都唔知嘅，可以咁講啦，我喺英國啦。我係唔會100%相信任何一個人嘅，即使佢同我關係幾好，佢幫我做咗幾耐嘢，例如 building control 啊、structural engineer 啊、architect 啊，或者係有其他嘅 roofer 啊，或者你本身你嘅 network 裏面有其他 builder， 你唔需要自己咩都識晒，但係咧你要識嗰個人去問，因為咧好多時候，既然我哋唔係 builder， 我哋唔係 roofer， 我哋唔係 gas engineer。咁我哋就要揾專業嘅人士問下佢哋，
而家所做嘅工程到底係唔係合乎專業要求同埋規格。正如我所講啦，我喺度做咗咁耐生意同埋做開發，先了解到一個真相，就係話做得叻嘅人咧，不管係開發做生意咧，佢哋都未必一定係最識起嘢嗰個，但係佢哋一定係揾，但係佢哋一定係最識揾比佢叻嘅人做嘢，或者係有叻嘅人俾到意見佢哋。咁最後一樣嘢咧，就係咧個時間線啦。好多人監工咧，只會睇到最後嘅。我咧其實反而會每日都嚟睇下15分鐘。咁因為咧，如果今日錯咗啦，第二日我可以叫佢即刻改翻。如果你諗下，譬如呢度封咗之後，全部都係錢，我要叫佢拆個重起咧，咁嗰度咧時間啊、成本啊各樣嘢咧都會超支更加多。所以我想講咧，做物業開發咧，其實喺英國唔代表你要真係識起屋嘅。我覺得真正最重要嘅嘢咧，係你知唔知道自己唔識，然後識得揾啱嘅人，問啱嘅問題，同埋咧喺錯誤變成幾千甚至乎幾萬磅之前發現佢。咁我呢個 channel 咧，都係一個宗旨，就係話我唔係教你點樣起屋，點樣整 roof。我係真真正正分享一個 developer 點樣管理風險、管理專業團隊同埋保護自己嘅投資。如果未來你想睇到我更多呢類型嘅節目咧，就係講包括揾 roofer 啊、揾 mortgage broker 啊、揾 solicitor 啊、揾 accountant 等等唔同嘅人，可以點樣避免自己會俾人哋呃，或者係點樣可以問啱佢哋嘅問題，從而令你嘅生意啊、令你嘅投資可以有更大嘅躍升咧。咁歡迎關注我呢個 channel， 我會將我過去所有做過嘅嘢經驗都一一分享，等你可以成為一個識得點樣喺英國揾啱人去幫你做嘢，識得判斷同埋建立資產